行政長官梁振英結束訪京嘅行程，咁啊最緊要嗰一站亦都擺喺最後，即係同主管港澳事務嘅人大委員長張德江見面。咁呢次訪京咧急急安排，匆匆起行。上京之前，梁振英話咧係要講"一帶一路"，但由於行程冇公開，記者就唯有想辦法緊貼住梁振英。梁振英咧星期日1點幾嘅時候咧去到北京嘅酒店㗎，佢嘅座駕一直就泊喺酒店出邊，咁啊直到挨晚嘅時候，佢咧就開車去到金融區一帶一間咧冇門牌嘅四合院嗰度停低咗，估計咧就係去食飯。不過咧對象係邊個，我哋都冇辦法知道啦。咁公開行程當中就只有星期一早上拜訪外交部一項，由於部長王毅正係外訪，梁振英只係見到常務副部長張業瑞。喺開場白嘅時候，張業瑞連一帶一路四隻字都冇提到。咁啊，梁振英其實當時有主動自己提翻嘅，佢見完面之後咧就去呢個食中午飯啦。咁啊，大批嘅記者都有啦，開車跟蹤佢。咁啊，接載梁振英嘅座駕咧，好多次喺北京極度繁忙嘅馬路嗰度咧穿插，最尾咧成功衝咗紅燈，咁啊避開曬啲記者。咁梁振英喺接近4點先去到人民大會堂同張德江會面，港澳辦主任王光亞同埋中聯辦主任張曉明都有現身。咁據了解，今次的確係梁振英主動要求前往北京同張德江會面。我哋同時打聽到咧，梁振英喺北京期間啊，其實都有見過港澳辦嘅官員噶。不過佢喺總結行程嘅時候咧，就並冇提到呢一站保密功夫啦，做到足。咁官方消息就堅稱，梁振英此行係要探討一帶一路對香港嘅機遇，但梁振英總結行程嘅時候就只係輕輕帶過。由佢口中講得最多嘅就係領導人點樣稱讚佢。有政界中人就同我哋講啦，記者咧不停問梁振英係咪會提早落台，同埋領導人點樣評價佢，都係冇意義嘅問題。因為佢反問我哋，唔通梁振英會對住記者講領導人有責怪佢同埋特區政府咩？